褲啊？即係嗰一。我要39錢，我要39、40。39、40唔仲長過我38啫喎。咪同我一樣39、40。男安全帶，開車。唔止㗎嘛，男士嚟講。我係29。我上身可能會高啲。我係39。係啊。我好多時啲褲有啲41嘅，有啲。有啲褲我唔夠長啊，有啲就要。通常我啲高度，我見到有啲人係嘛41、40都冇事。我有時買褲都唔夠長，好少話要改褲長啊。我提你啦嘛。係啦，有冇留低嘢啊？喂，你啲 CD 咧？唔記得摷出嚟。咩好啊？喺嗰個袋度啊。咩好啊？你攞唔攞啊？唔好啦，唔係，睇屙尿先啦。係一個鐘頭先。一個鐘頭先摷啦。唔好用啊！屙尿先。我袋喺呢度啫。屙尿先。唔係啊，食完早餐好快急尿嘅。係啊，真㗎。係咪啦？梗係啦。係啊。我就係啦嚇。我都係。個半鐘頭到就要去，最頂籠個半鐘頭就要去。跟住咧可以好耐都得。仲有一樣啊，心理上咧，你想屙咧，佢哋係有㗎，好抵死嘅。有時你唔覺得你做緊嘢咧，就唔記得嗰樣嘢咧，就冇咁快㗎。可以成4個鐘頭唔去都得㗎。有一次仲衰啊，7個鐘頭啊。即係嗰啲貨趕啊，成7個鐘頭未去過廁所。啲女士咧比較耐啲嘅。我太太咧飲水飲好多。但係都好咩嘅？唔係，佢係啊，都好少，即係可以成4個鐘頭都。佢4個鐘頭唔去㗎。我唔係㗎，如果我大量飲水咧，好快去㗎。佢啊，佢飲水好多。佢個袋咧，大約嗰啲350嗰啲水啫，嗰啲成日喺侵水嘅，佢飲啲水。轉錯咗啊！呢度有一電。唔俾調喺度。我唔俾入。係喎。睇唔到咩？打橫。唔俾調啊！但係佢個箭嘴又可以咁樣調嘅。呢度可以喎。係咯，佢個路面嗰啲箭嘴可以。係呢個啊嘛，禁止掉頭咁多次咧。點解佢話轉左啊？喂，佢好似好穩笨喎，地下就可以喎嚇。係咯。點解佢呢度用？上面嗰個冇咩穩唔穩笨嘅。上面嗰度又有橫。即係你咁樣喺香港法例嚟講咧，可以有得打㗎啦。係啊。你唔好講香港，呢度唔係香港。我知，我頭先咪舉例啦，喺香港法例嚟講，已經係有打你打人先。阿倫叔有冇攬安全帶？有。係咯，瞓一陣。哇！天陰陰咁喎。今日都唔係好凍㗎。都 OK 啦。涼都未使出羽絨。應該係呢個方向啱個直去，應該唔係直去咩？哇！即係練到好穩陣。